區，仲有誒中國華南地區都會有負責開嘅。咁就多謝大家嘅時間啦。咁啊香港時間7:35啦，咁就都差唔多係夜晚嘅時間。咁我呢邊咧就9:35就啱啱食飽飯㗎。咁啊事不宜遲啦，咁啊盡快開始講翻個 information 先。咁就UQ 啦，昆士蘭大學。咁啊，基本我相信大家咧都應該會聽過呢一個名嘅啦。咁或者可能未嚟過啦，唔知道 Brisbane 係邊度咁樣樣。咁其實咧就喺 Gold Coast，香港人應該比較熟啲嘅。咁就係往上揸車，大概係40分鐘到1個鐘頭左右就會到我哋嘅 Brisbane。咁我哋咧 UQ 就喺 Brisbane 嘅市中心，往西大概係坐巴士咧15分鐘到就會到我哋嘅學校噶啦。好，咁就咧基本嘅關於學校嘅資料，咁啊大概學校咧就55,000個學生左右啦，咁啊當中60%度咧就係一啲本科學位嘅課程學生，咁跟住大概30%度咧就係一啲嘅 master 嘅 coursework，咁另外咧大概仲有9%度啦，就係一啲 postgraduate 嘅research project 嘅學生咁樣樣。海外學生咧佔嘅比例大概咧就係2萬到21,000個學生嘅，咁啊嚟自係145個唔同嘅國家。咁啊，當中嘅話咧，大概海外學生入邊咧，應該有4到5成度，就應該係中國嘅學生同埋係印度嘅學生為主嘅。咁啊，跟住另外嘅話咧，就係其他國家，包括咗香港啊、台灣啊、印度啊、美國、加拿大都會有嘅。咁啊，ranking 方面啦，咁啊都唔多講噶啦。咁啊，大概我哋 UQ 嘅話咧，一路都係保持喺大概全球50名左右上下嘅位置度啦。咁啊，算係不過不失嘅一個 ranking 咁樣樣啦。咁就我哋學校方面有4個校區嘅，咁啊分別係主校舍 St Lucia 啦，咁另外咧就 Hurston，仲有 Gatton 同埋 Dunton Park。咁啊每個校區嘅話咧就會有唔同嘅科目提供俾啲學生咁樣樣嘅。咁啊，主校區咁啊，St Lucia Campus 嚟嘅，咁啊見到嘅話咧，都係有個湖啊，好似英國嘅大學咁樣樣咧，係一啲沙積岩嘅building啊咁樣樣都會有嘅。咁啊，曾經被評為咧就係全球第11名最漂亮嘅校園嘅。咁啊，而家見到呢一個半島範圍啦，全部咧都係我哋大學嘅校區嚟嘅。咁啊，中間呢個部分嘅話咧，就係我哋上堂嘅地方。外圍喺個湖下低呢一個位置，呢啲咧全部都係我哋10間嘅 residential college。咁啊，海外學生啦、本地學生咧都可以排隊攞到 offer 之後咧就去申請嘅。咁啊，中上部位置啦，咁你見到有一啲高樓大廈嗰度，咁嗰度咧就係我哋嘅 Brisbane City 嚟嘅。所以喺呢度市中心過嚟我哋大概學校度啦。咁就有兩邊行嘅，一邊咧就行係南岸嗰邊，咁啊過橋，然之後再過翻嚟，大概係10分鐘、15分鐘到。另一邊嘅話咧，就沿住條河咁樣兜過去，咁啊大概係15到20分鐘到啦。如果想要悠閒啲嘅，喺橋下邊咧，我哋係有碼頭嘅，咁啊 UQ 嘅碼頭，咁啊可以坐船，大概係30分鐘度都會到市中心。主校區呢度大部分嘅課程咧都會喺度上堂噶啦，包括咗啲醫療系啦，PT、OT、Speech、Nursing，助產士，甚或乎係Business 啊、IT 啊、Engine 啊呢啲，全部都會喺呢一度上堂嘅。咁就下一個 campus 就係 Hurston Campus 嘅，咁呢個 campus 咧就會喺 Brisbane 嘅市中心往北，大概坐巴士15分鐘左右就會到噶啦。咁啊，你見到右上角呢一幅圖咧，就係個主校舍個最大嗰棟建築物嚟嘅，後邊咧就會有幾棟啲細嘅咁樣樣。咁啊，呢一個 campus 嘅話咧，就只係提供兩科嘅啫，一科係牙醫，一科咧就係醫生嘅。咁啊佢隔離嘅話咧，就係 Brisbane 最大嘅公立醫院 Royal Brisbane and Women Hospital。咁好多時學生咧就會喺嗰度有 shadowing 啊、實習啊咁樣樣啦。另外牙醫嘅話咧，我哋有自己嘅牙醫診所 Oral Health Centre 噶，咁就係所以學生喺大概 Year Two 到 Year Three 開始咧，就會喺呢一個嘅診所嗰度，咁就開始做佢哋嘅 shadowing 啦。咁然之後再上去嘅話咧，就會正式喺度做實習，甚至乎我哋會再排埋學生去一啲唔同嘅牙醫診所咁嘅。咁就另外一個 campus，Gatton Campus 呢個嘅話咧，就係一個比較遠嘅一個 campus 嚟㗎啦。咁啊喺 Brisbane 市中心往內陸往西走，大概開車要有1個鐘至個半鐘頭先至會到嘅。而呢個 campus 嘅話咧，就我會叫做係一個農場嚟嘅。咁佢有自己嘅畜牧嘅動物啦，例如牛啊、羊啊、馬啲咁樣樣，有自己嘅牛奶會提供嘅。咁啊，所有嘅動物學
同埋係農業都會喺呢一度上堂。咁啊，動物學包括咗我哋嘅獸醫，亦都會喺呢一度嘅授課咁樣樣嘅。最後一個 campus，一個比較新嘅 campus，你見到呢一棟 building 咧，就係我哋個 campus 嗰個唯一嘅建築物啦，就係我哋 Dunton Park Campus，就喺 St. Lucia 個河嘅對面嘅。咁啊，走過去嘅話咧，大概係20分鐘到，就會行路到得到去嘅啦。咁啊，呢個 campus 嘅話咧，就係提供唯一嘅課程就係藥劑 pharmacy，咁就所有相關 pharmacy 嘅，例如 pharmaceutical science 嘅 master 呢啲嘅話咧，都會喺呢一度嘅上堂嘅啦。好，咁我哋大學嘅話咧，總共就有5個嘅 faculty 學院嘅。咁呢5個 faculty 嘅話咧，就包括晒所有嘅科目，提供俾海外學生同埋本土學生嘅啦。咁啊，商科啊，economics law 啦，咁啊，我哋俗稱嘅 Bell faculty。咁住落去咧就 engineering、architecture and IT，咁啊，工程學院。另外咧，所有醫護類嘅課程，包括咗係 nursing 啊、牙醫sorry，牙醫、獸醫、OT、PT 呢啲咧，sorry，牙醫、醫生、OT、PT。仲有 nutrition、dietetics 呢啲咧，全部都會喺呢一個嘅 medicine、behavioral science 呢一個 faculty 底下㗎。咁啊，跟住係 humanity and social science 就係嗰啲人文學啦、music 啊、communication、journalism 呢啲，全部都喺呢一度嘅。Science and mathematics 頭先講嗰個獸醫咧，係會喺 under 喺呢一個嘅 faculty 嗰度嘅。好啦，咁啊，正式入課題啦。咁啊，第一個課程介紹嘅咧就係我哋其中一個比較受歡迎嘅牙醫。咁啊，一個5年嘅 program，咁就係直上噶啦。完成晒成個課程之後，學生就已經係直接成為一個牙醫嘅。咁啊，每年咧只有一個開學時間，咁就係2月嘅。澳洲嘅開學時間同香港會唔同，香港係9月先至開學，北半球嘛。咁但係我哋南半球地方嘅話咧，開學時間就會有啲唔同啦。咁就係會喺2月嘅，係我哋正式最大嘅 intake。咁啊，牙醫嘅話咧，我哋收分嘅話咧，DSE 最好嗰5科夾埋係有29分。5星5星星當6分，跟住6、5、4、3、2、1咁樣計分。總之最好5科加埋有29分。IB 嘅話咧就43分，A level 嘅話咧 Best 315分。咁啊只要到呢個分數嘅話咧，我哋就 OK 嘅啦。我哋唔會再睇你嗰個 academic，就算你話攞到30分或者35分都好啦，都唔影響我哋個收生嘅。影響你攞唔攞到 offer 嘅話咧，唯一一樣嘢就係 UCAT ANZ。我哋全球嘅海外學生啦。咁申請嘅時候咧，我哋有個 application deadline 嘅，咁啊每年就9月30號就會 deadline 嘅啦。無論你之前幾早遞交申請都好，唔會出 offer 住嘅，亦都唔會有 conditional offer。等到30號嘅時候，所有人申請晒啦，咁我哋先至會正式去跟住個學生嘅 UCAT ANZ 嘅分數去 rank 所有嘅學生。我哋嗰年收幾多學生，我哋就派幾多個 offer，跟住嗰個 UCAT ANZ 去派嘅。咁就one in one out 啦。咁如果派咗出去，咁學生話我 turn down 唔 accept 啦，咁嘅話咧就下一個補上咁樣樣，咁啊直至到我哋嗰個位全部 fill in 為止嘅。IELTS 嘅要求咧就需要有All Band 7㗎，咁但係如果你係 DSE 攞到5星嘅英文，或者你個 IB 嘅Language A 係攞到5星，sorry level 5，或者係 IB 攞到係sorry A level 嘅英文攞到 B 嘅話咧，你都可以豁免唔使考 IELTS 嘅。咁但係如果冇嘅話咧，就要攞翻個 IELTS Overall 7咁啊，All Band 7或者係即係 PTE 或者 TOEFL 相關嘅分數啦。咁啊，注意有一個科目咧，我哋必須要有嘅就係 chemistry 係啦。唔需要一定喺嗰個 best subjects 入面嘅，咁但係最低限度都要攞到合格以上嘅分數嘅。咁呢個嘅話咧，如果 DSE 我哋咧就需要有 level 3或者以上嘅。咁如果係 A level 嘅話咧，我哋都需要有係D 或者以上嘅成績。咁啊IB 嘅話咧都要有3分或以上先至 OK 嘅。如果係HL 嘅話，咁就課程啦，完成咗之後咧就已經可以直接成為註冊成為一個sorry 牙醫㗎啦。係啦，咁就sorry。哦，冇，係咁就當中嘅話咧，課程入邊咧有好多一啲唔同嘅費用要補，即係會交嘅。咁呢度嘅話咧就列咗一部分啦。咁好多時一啲嘅急救啊，或者係一啲蒲啊嗰啲嘢嘅話啦，同埋即係有啲嘅牙嘅道具啦，咁學生咧都需要有一啲額外嘅費用補充翻咁樣樣嘅。咁呢度嘅話咧就係我哋頭先講嘅啦，All Health Centre 啦。咁佢入邊嘅話咧就有唔同嘅床位嘅，大概係有150張個床位。咁咧就係 open to public。咁然之後學生咧就喺度做 shadowing 啊，或者真係正式去做佢嘅實習咁樣樣嘅。係啦，咁就設施方面啦，咁啊基本嘅
要求嘅話咧，全部都會有晒嘅啦。咁就係啦，170張床位咁樣樣咯。好，咁啊，你見到呢一度嘅話咧，就係我哋嗰個嘅實驗室，即係嗰個 training centre 嚟嘅。咁就係大概有100張台啦，咁啊俾學生去做嗰個嘅練習咁樣樣嘅。咁啊呢個係啦。可以睇睇啦，咁就係我當時候參觀嘅時候咧，就去影咗落嚟嘅。咁呢度嘅話咧，就係每一張凳啦，咁每一個學生咧就會有自己嘅假人頭嘅，咁就係喺呢度咧就練習佢哋點樣去即係幫佢掹牙又好，或者係補牙都好啦，就會喺呢一度噶啦。咁就sorry。係咁啊，頭先睇到個頭啦，咁啊有下顎同上顎嘅，咁喺呢一度咧就會攞翻佢哋嚟做練習啦。跟住每個學生開學 semester 嘅時候咧，佢哋會學校呢度會派一套牙俾學生，咁然之後咧就俾佢做練習嘅。當學生用晒啦，或者係即係全部爛晒啊嗰啲之後咧，咁學院呢度咧係會有一個嘅自動售賣機，咁學生中意邊隻牙咧就自己去買翻，咁然之後咧就再去做練習都可以嘅。係啦，咁就另一個課程啦，就 OT，咁就係 Occupational Therapist，咁就係職業治療師。咁啊，職業治療師同物理治療師嘅話咧，工種聽落好似好類近，咁實際上嚟講嘅話咧，會有少少唔同嘅。咁啊，職業治療師嘅話咧，係講緊即係啲 patient，如果佢係永久喪失咗某一種能力啦，咁然之後咧就點樣幫佢哋去適應翻呢一個新生活，例如即係斷咗一手，真係以後都冇咗隻左手咁樣樣。咁喺個工作環境啦、居住環境方面有啲咩需要個職業治療師去做實地考察之後，要幫佢可能要加建一啲嘢，或者係即係令到佢可以再容易啲去融入翻佢自己嘅生活咁樣樣嘅。咁我哋嘅 OT 嘅話咧，係一個4年嘅 honour degree program，一樣係2月開學嘅。咁啊，留意住要有一科理科嘅，無論 physics、chemistry、biology 都好，都冇所謂。IELTS 同翻我哋嘅牙醫一樣啦，All Band 7亦都係可以用翻英文去豁免翻。咁啊，DSE 最好5科就係22分，A level 嘅話咧就12.5，咁啊 IB 嘅話咧就35分嘅。咁啊所有嘅醫療課程都好啦，大學會提供晒所有實習安排俾學生嘅，學生係唔需要去自己揾任何嘅實習嘅。學院呢邊會保證學生係符合晒畢業嘅時候啦，會符合晒所有嘅實習要求，咁學生先至可以畢業嘅。好，跟住落去咧就係 PT 啦，咁啊亦都係同 OT 相類近啦，咁咧就係都有4年嘅 program，咁啊2月開學，咁啊 DSE 要求咧就25分，A level 14，咁啊 IB 咧就39，一樣需要有一科理科，咁啊英文亦都係需要有 All Band 7或者係即係 DSE 5星，咁啊實習時數講咗噶啦，咁啊學校方面咧就會安排晒嘅，一定係遠超過嗰個嘅要求，咁啊一定符合得到學生畢業之後去做登記咁樣樣噶啦。好，跟住落去咧就係另一個比較特別啲嘅課程啦。咁啊，speech pathologist 言語治療師嘅，咁就所有言語治療師就唔係淨係教講嘢㗎。咁啊，另外嘅話咧會教埋一啲嘅吞咽啊、喉嚨嗰個嘅部位嘅肌肉嗰啲啊，咁樣樣咧都會係屬於翻言語治療師一部嘅。係啦，咁就一樣4年課程，2月開學。咁另外嘅話咧，又係一科理科啦，IELTS 亦都係一個全7嘅。咁啊，注意咧，speech pathologist 咧要求咧係 IELTS 嘅 speaking 要有8嘅。咁啊，唯一呢一個咧就比較特別啲，但係亦都係同頭先嗰啲課程一樣嘅。只要你 DSE 攞到5星，或者係A level 攞到英文有 B 以上啦，或者係IB 嘅課程嘅話咧，有 level 5以上嘅話咧，咁亦都係可以豁免咗呢一個嘅英文嘅要求嘅。咁啊，DSE 要求24分，A level 就13，IB 就36分咁樣樣噶啦。好，跟住香港呢邊嘅話咧，可能比較少學生會揀嘅，咁但係喺我哋呢邊嚟講嘅話咧，藥劑亦都係一個比較係特別啲嘅課程嚟㗎啦，pharmacy。咁啊如果2月開學嘅話咧，佢可以4年咧就完成嘅。但係如果學生揀7月開學嘅話咧，願意喺深馬嗰度咧就要讀2個學期，咁咧就可以縮短成為一個3年半，咁就完成咗成個課程嘅。咁啊，相對地喺咁多個醫療學系入邊啦，佢嘅要求咧算係比較低啲嘅。咁啊，DSE 18分就 OK，A level 8.5分，IB 29。注意佢有術科要求嘅，咁就唔係一科其中理科是一個啦，咁一定要有 chemistry。
即係好似牙醫咁樣樣係要有 chemistry 嘅。咁另外咧，佢都要有數學㗎。咁所以嘅話咧，佢有兩科嘅術科，唔使喺一定嗰個 best subject 入面。咁但係學生一定要有呢一兩科係合格嘅。IELTS 嘅要求相對地低啲啦，咁就係6.5分，聽讀寫講冇低過6.0就 OK。如果用英文嚟豁免嘅話咧，DSE 要 level 4。咁如果係個 IB 嘅話咧，就 language B 咧就大概係需要有4分就已經 OK，4至5分度就已經 OK 嘅啦。pharmacy 嘅話咧就要留意住啦。咁喺澳洲嚟講咧，佢係一個比較特別啲嘅職業。澳洲咧就醫藥分家嘅，咁所以咧喺呢一度嘅話咧，唔會話俾人話當睇得一線啊咁樣樣。咁喺一啲偏遠嘅地方咧，甚至乎佢係可以直接係即係唔使醫生嘅 prescription 咧，就派藥俾啲 patient 都可以嘅。佢呢一個嘅課程嘅話咧，學校會安排晒所有實習俾學生，但係職業嚟講嘅話咧，佢同其他嘅治療師係會有少少唔同，因為佢哋咧就會需要學生畢業之後再做1年嘅實習，咁然之後咧再考試，先至係可以成為一個嘅專業註冊嘅藥劑師，咁所以咧佢呢度咧條路會比較長啲。係啦，咁就呢個咧就係即係大概我哋嗰個 Denton Park Campus 啦，咁因為係一個新嘅投資嘅，咁大概要咗1億嘅澳紙啦，咁落去咧就建立呢一個嘅building 出嚟俾學生去嗰度做實習啊、讀書啊咁樣樣啦，placement 一樣啦，咁600個hour嘅 placement 啦，同埋係嗰個 clinical placement 咧，學校都會包齊晒落去噶啦。係啦，香港學生都有幾多咧會有興趣讀我哋嘅 medicine 嘅？咁我哋嘅 medicine 嘅話咧，就分咗兩個嘅入場時間。第一個係 provisional entrance，咁一世人只有一次機會咧去考呢一個嘅入學嘅。咁就係你當你哋中學畢業嘅時候啦，咁咧你就可以去報考呢一個嘅 provisional entrance。讀完咗之後咧，咁咧就係先學後醫，咁即係代表住你要先讀咗一個3年或者4年以嘅 degree 啦，咁跟住咧就再讀翻後面嗰個嘅Doctor of Medicine 嘅。頭先講一世人一次㗎，咁所以咧，當你中學畢業嘅時候，某一啲原因導致到你冇辦法申請，無論個原因係乜嘢都好啦，都唔會再考慮個學生再申請 provisional entrance 啦。你如果話我考完咗 DSE 之後，跟住成績唔係咁好，咁所以咧就我再重考過，咁我想再報 provisional entrance 唔得，或者係我讀完咗之後，我想去玩1年之後，我先再入翻嚟嘅，都唔得嘅。gap year 呢啲咁樣樣啦，或者你讀 foundation、讀完 diploma 或者讀完咗一個大學1年之後，跟住再轉翻入嚟攞啲好成績，咁咧我哋都係唔會考慮個 provisional entrance 俾學生嘅。所有呢啲嘅學生嘅話咧，miss 咗個 chance 之後啦。咁就會去第二個嘅 entrance point 啦，咁就係我哋嘅 graduate entrance 嘅。No matter 你個 qualification 係咩都好，咁只要你揸住一個 degree 啦，咁你咧就可以申請住後邊嗰4年嘅 Doctor of Medicine 嘅。咁其實喺個學生嗰個學程嚟嗰個時間嚟講嘅話咧，其實就冇乜特別分別。咁只不過係將嗰個入場嘅時間係喺 degree 嗰度 set 咗啊，定抑或係喺你 postgraduate 嗰度 set 翻嚟咁樣樣嘅。我哋嗰個嘅 Doctor of Medicine 嘅醫學系嗰度啦，收嘅學生嘅話咧，international students，咁就由佢個 provisional 啦，同埋嗰個嘅graduate entry 嗰度兩個夾埋，總共係收海外學生95個位嘅。另外嘅話咧，就係同美國嘅學校嗰度啦，就有做過合作嘅。Osher 嗰度又係有95個位。本地嘅學生嘅話咧，無論佢係 graduate entrance 或者係 provisional entrance 都好，夾埋 total 咧就285個位。所以一年大概我哋有400幾個嘅醫學嘅醫生啦，咁咧就係喺度畢業嘅。算係一個比較大嘅numbers 嚟㗎啦，咁 compare to 其他嘅海外學校咁樣樣。頭先講咗啦，一世人得一次，咁就係 provisional entrance 嘅。第一最緊要咧就係你嗰年畢業，即係你今年 DSE 考試嘅，你就只可以申請出年嗰個嘅我哋嘅 Doctor of Medicine provisional entrance 嘅。過咗就冇㗎啦。留意住啦。咁我哋咧就要求嘅分數就係 ATAR 95分或者係同等嘅，DSE 25、IB 38或者 A Level 14。只要到呢個分數就夠噶啦，同牙醫一樣，再高分落去唔會影響你任何嘅 entrance 嘅。
醫學嘅話咧，佢哋一樣係睇翻 UCAT ANZ 個分數。咁啊，同牙醫唔同嘅咧，就係我哋嘅醫科嘅話咧，睇咗 UCAT 之後，我哋先至會派 interview 俾學生嘅。咁啊，interview 嘅機會咧就完全係 based on 100% 係 based on UCAT ANZ 個分數。咁我哋就鬥高分。咁啊，同牙醫一樣啦。9月30號截止。咁跟住咧就全球嘅海外學生一齊 rank 啦。咁跟住咧就即係 UCAT 嗰個嘅分數。咁然之後咧就派 interview、MMI interview 俾學生嘅。MMI interview 完咗之後啦，咁咧就會50%就係你 MMI 嘅表現。咁啊25%係你嘅個 academic，25%就係你嘅 UCAT 嘅分數。咁所以喺個成績嚟講嘅話咧，只係佔到25%嘅啫。所以基本嚟講，你到呢個分數咧，就已經完全唔影響大局噶啦。咁啊，再高分落去咧，都唔會有影響嘅，因為100% 係 base on 你個 UCAT 咧去排你嗰個嘅 MMI interview。如果你 MMI 嗰度太低分嘅話咧，派唔到 interview 咧，就算你之後話我 A level 可以攞到全部都係 A star 都好啦，咁其實咧你 UCAT 嗰度一衰咗就冇得有個 interview 喺度噶啦。咁就我哋頭先講咗啦，咁我哋個 professional entry 咧就係先學後醫嘅，咁先讀咗一個嘅 bachelor degree，no matter 乜嘢 degree 都好，係 UQ provide 得到嘅話咧，你都可以揀嘅，as long as 你 fulfill 到佢嘅 condition。咁啊最多嘅咁就係學生都係 bundle 翻落去 biomedical science 啦，咁啊讀咗3年之後，跟住咧就再加後面個 MD 嗰4年，咁然之後咧就即係成為一個註冊嘅醫生咁樣樣啦。咁啊有啲學生咧就可能話我唔係好中意讀biomedical science，我想讀其他嘅課程咁樣得唔得咧？得嘅。咁啊曾經有學生咧係去報咗 music 啦。咁啊，亦都有學生咧就話想要即係一邊賺錢就一邊讀個 medicine 嘅，咁佢又去讀咗 nursing 咁樣樣都有嘅。其實就學校呢邊咧就冇特別所謂學生需要讀 compulsory 邊一科咁樣樣。咁但係冇咩 no matter 學生嘅 degree 係揀咩都好咧，有3個 criteria 學生一定要滿足，咁佢先至可以完成呢個 professional entrance，再上去我哋後邊嗰4年嘅 doctor medicine 嘅。咁啊，第一個咧就一定成績嘅啦。咁啊，no matter 你嘅 degree 揀咩科都好，難嘅又得。錢嘅又得，冇所謂。總之，但係咧，你就一定要攞到 GPA 5分或以上，即係大概65% 以上嘅分數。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must 嚟嘅。冇呢個分數嘅話咧，你就升唔到上去噶啦。咁啊你想先甜後苦嘅，咁你可能即係前面係讀一個 Bachelor of Arts 咁樣樣，揀啲自己容易啲嘅 language 啊嗰啲咁樣樣。咁跟住上到去 Doctor Medicine 嘅時候咧，先死爬鬧刨咁樣樣咯。又或者有啲學生咧就想要即係好啲嘅 pathway 嘅，咁啊可能即係拼個 nursing 咁樣樣。咁可能前面呢度咧就讀得比較辛苦啲，keep 住喺65%以上。咁跟住後邊嗰4年嘅話咧，咁就會比較輕鬆啲，因為基本嘅程度咧佢都會有晒咁樣樣。第二個條件咧就係個時間方面嘅，咁因為我哋已經 bundle 好晒嘅，咁所以你成個課程如果你係3年嘅 bachelor degree 嘅，咁我哋就3年之後留翻個 doctor medicine 嘅位俾你。如果你 degree 係想要揀4年嘅，例如你想揀 PT、OT 再 package 落去呢個 medicine 嘅話咧，都得嘅。咁但係咧就一樣係留喺4年之後就會留個位俾你。你唔可以話哦，突然間 fail 咗一科，所以咧我嗰個 graduate 嘅時間我要延遲半年或者1年，或者我想 take gap year 1年，或者我想出去做個 exchange 咁，然之後咧，但係扣唔到學分翻嚟，咁跟住咧，所以個時間長咗，咁褪咗你嗰個 MD 得唔得咧？唔得嘅，因為 MD 每年嗰個95個學生就係嗰95個學生。你 set 咗喺4年、3年之後，咁個位留咗俾你。咁但係你如果褪1年嘅話，下一年個學生已經係霸咗另外嗰95個位。所以如果你一遲咗畢業嘅話咧，會自動取消你後邊嗰4年嘅。咁就另外一個條件嘅話咧，就比較寬鬆啲嘅啦。咁有2科嘅術科咧，無論你嘅 degree 係讀咩都好，都一定要有嘅 tissue biology 啦，同埋 system philosophy。咁呢2科嘅話咧，如果係 biomedical science 啊，一啲醫護類嘅課程咧，就入邊包晒嘅。咁如果你話我揀咗 Bachelor of Business 或者 Bachelor of Arts 咁樣樣，咁呢2科嘅話，呢啲科目嘅話啦，冇呢2科 compulsory 落去咧，就要需要聯絡翻去院校嗰度，咁佢哋咧要幫你特殊安排翻，再俾你讀翻呢2科咁樣樣嘅。咁啊，只要齊咗呢3個嘅條件嘅話咧，學生就係留翻後邊嗰4年嘅 Doctor Medicine 俾個學生嘅啦。咁啊，如果係 graduate entry 啦，咁你攞住一個 degree，咁然之後咧就再嚟申請我哋大學都可以嘅。咁啊，degree 嘅話咧，留意住有效期得10年嘅啫。咁所以咧，10年之內你可以攞住你
而家個 degree 就去申請我哋嘅 Doctor of Medicine。超過咗10年嘅話咧，咁我哋咧就唔會認㗎啦。咁可能咧你就要再去讀多一個嘅postgraduate 咁樣樣啦。咁啊頭先講嗰兩科嘅tissue biology 啊同埋 system philosophy 嗰兩科咧，咁啊都係 compulsory 嘅。咁但係咧，如果你冇讀嘅話，我係 Bachelor of Business 咁樣樣，咁我哋大學咧係會有一個 online 課程，係會俾翻啲 qualified 嘅學生。如果我哋俾到 offer 你，你又冇讀呢兩科嘅話啦，咁我哋就俾個 online course 嚟讀咗佢咁樣樣嘅。咁啊平均分嘅話咧，其實同我哋入學個 provisional entrance 一樣㗎，咁就係5.0 out of 7嘅 GPA，即係65%。咁啊但係因為我哋呢一個課程嘅話咧，一樣係 quota program 嚟㗎嘛，所以咧就會喺度篩人㗎啦。咁就另外就要有考醫學試嘅，咁今次落去咧就唔係考 UCAT 嗰啲咁undergrad 個 level 啦，咁啊全部咧就會係 postgraduate 嘅 GAMSAT 啦或者 MCAT。咁啊分數方面嘅話咧，一樣最 minimum 都要有GAMSAT 嘅話咧就50分每一個 sector 或者係504喺個 MCAT 嗰度噶。咁但係呢兩個 academic 又好或者係醫科嗰個考試嘅成績都好啦，都係一個 minimum 要求，我哋一樣係 rank 所有嘅學生，然之後咧就再去派 MMI interview 嘅。咁啊兩邊嘅話啦，都係50% 嘅。咁啊如果你嗰個成績好嘅，咁你可能喺醫學考試嗰度低少少都冇所謂。但係如果你話我嗰個成績唔係太好嘅，咁但係咧你可以有一個好好嘅醫科考試嘅成績嘅話咧，亦都會有可能咧令到你攞到我哋嘅 MMI interview 嘅。MMI interview 完之後咧，其實就同翻我哋個provisional 一樣嘅啦。50% 係個interview 嗰個表現啦，另外咧就係25%係個 GAMSAT，25%就係個 GPA 咁樣樣嘅。好，咁就 MMI interview 啦，係 online 嘅。咁咧就係我哋有8個考官，咁啊有8個 seminar room。咁然之後咧，學生就喺入邊就去一個一個去見佢。咁然之後咧就俾一條問題學生，咁跟住咧學生就去解答翻。咁啊入邊考嘅嘢咧，基本嚟講咧係同醫學係完全冇關係嘅。咁啊只不過咧就係好似人生交叉點咁樣樣，喺某一個情況之下，你遇到某一個問題，你會點樣樣去採取行動去解決？咁然之後個 examiner 咧就會再分析翻你到底嗰個行為模式係咪可以成為即係適合成為一個醫生咁樣樣咯。咁啊呢一個咧係其中一個 sample，咁係我哋嘅醫學院院長啦。咁咧就係即係舉個例俾啲學生，如果你係即係要嚟 MMI 嘅話啦，咁你咧就要遇到大概呢啲問題咁樣樣啦。咁就大概10分鐘到，咁你預計可能2至3分鐘咧，你就去理解翻條題目啦，同埋整好你自己嗰個嘅邏輯，然之後咧就去做 present 嘅。咁啊 present 嘅話咧就係剩翻嗰啲時間，可能大概係7至8分鐘到去做個 presentation 噶。咁啊基本嚟講嘅話咧，大家睇完呢條問題都應該係我幫咗個老人家先，咁然之後咧就係再同翻個 patient，sorry，再同翻個客人解釋翻個情況啊咁樣樣啦。咁咧院長亦都有講過咧，就係如果你係一個醫生嘅時候，你係有 schedule 咗一個手術，咁但係突然之間有另一個 urgent 嘅手術喺度嘅時候，你會點樣樣去安排翻你而家咁樣嘅 situation 咧？咁其實冇對或錯嘅，咁所以嘅話咧，學生只要講得通，其實咧都可以 convince 得到嗰個嘅考官嘅。咁所以咧就唔一定話係你一定要順住晒所有嘅嘢，咁你要憑住自己嘅感覺去決定同埋解釋翻你嗰個原因係邊一度咁樣樣嘅。咁就個醫科啦，咁啊費用方面咧就都相當昂貴嘅啦，咁啊大概咧就係10萬蚊澳紙一年嘅，咁啊4年嘅一個嘅醫學個課程啦，咁啊前3年嘅話咧就睇下你嘅 degree 係揀邊一個，咁然之後咧就俾翻相關嘅學費咁樣樣嘅。係啦，咁就頭先講咗咧，我哋9月30號嘅話咧，就係我哋嗰個醫學院 provisional entrance 嗰度嗰個嘅遞交申請截止。咁跟住咧，MMI interview 就大概係11月，咁啊 offer 嘅話咧就大概12月嘅。咁啊，如果係今年開始啦，咁我哋咧就玩咗2 round 制嘅，咁就會喺8月嘅時候咧，就係齊晒所有文件，fulfill 晒所有 condition 嘅學生咧，就會擺落去第1 round 先。
咁啊，第二 round 嘅話咧就會係9月截止咁樣樣嘅。咁啊多咗一 round，咁就係 for 啲學生，如果係想提早去即係知道自己攞唔攞到 offer 嘅話啦，咁如果齊晒文件嘅，咁就會早1個月到，就1至2個月到啦。咁咧就會有一個 early round offer 俾學生嘅。而 graduate entrance 嘅話咧就係6月同8月嘅時間，咁就係 interview 嘅話咧就會喺下一個月 offer 就會再就係2個月之後嘅截止日期之後2個月，咁就會攞得到噶啦。咁啊，全部都會有 waiting list 嘅，一樣啦，one in one out 係啦。咁就當一個學生 reject 咗個 offer 之後啦，咁下一個 next 嘅waiting list 嘅學生咧就會補上去咁樣樣嘅，直至到個位置滿晒為止。咁啊，喺 Queensland 嚟計啦，咁啊學生讀完咗成個 degree 之後咧，都仲未可以正式註冊成為一個執業嘅家庭醫生嘅。咁跟住落去咧，佢哋需要喺澳洲或者叫 Queensland 呢度啦，就由政府 Queensland 政府呢邊去幫佢安排翻做1年嘅叫做freshman training internship 咁樣樣。咁啊根據我哋嗰個嘅收翻嚟嗰個嘅 information 啦，咁啊所有即係海外學生嘅，咁就如果佢係想喺由18年到24年為止啦，想留低喺呢度做嗰個嘅 placement 嘅internship 嘅話啦，咁啊大概87%嘅學生咧都係可以攞得到嗰個嘅位置嘅。咁啊另外13%咧並唔係代表住佢哋攞唔到，而係嗰13%嘅學生咧佢哋唔喺 Queensland 呢度做佢哋嘅 placement 嘅。咁啊特別最多嘅話咧就係 Australia US 嗰班嘅95個嘅學生。佢哋係唔會留低喺我哋澳洲呢度咧去做 placement 㗎，咁啊佢哋全部都會翻去美國嗰邊去做埋佢哋自己喺美國嗰邊度嘅 placement，咁所以咧有幾大嘅百分比啦，都會係佔咗喺呢13%入面嘅，咁所以基本嚟講啦，特別係香港學生，我就未見過有學生係即係冇得做 placement，咁就成為唔到嗰個醫生嘅。咁當然啦，做完家庭醫生之後，你想要再繼續深造去唔同嘅其他術科，咩皮膚科啊、癌科啊嗰啲咁樣嘅話咧，咁你就繼續讀上去㗎啦。好，咁啊，頭先講咗啦，一個先學後醫嘅課程。咁啊，如果學生一般嘅話啦，係理科底嘅，咁就可以揀我哋嘅 Biomedical Science 噶。咁就一個3年嘅 degree 課程。咁啊，如果學生係冇辦法直入得到我哋嗰個 Provincial Entrance 嘅，咁亦都有學生咧就單獨淨係讀呢一個3年嘅課程。讀完咗之後就攞住個高嘅 GPA 啦，再加埋個 GAMSAT 啊咁樣樣，就去申請翻 Doctor of Medicine 咁樣樣都有嘅。咁但係呢一個課程嘅話咧，就係淨係 for 理科嘅學生為主嘅。咁因為咧佢需要有附加數 M1 嗰個嘅 requirement，咁同埋咧要有一科理科先得嘅。咁所以嘅話，比較即係文科嘅學生或者商科嘅學生咧，讀呢一科咧就比較舒適啲嘅。咁但係相對地，我哋都有另一個課程咧，係可以適合到文商嘅學生嘅。咁啊，要求方面啦，咁啊 DSE 嘅話咧，18分就已經 OK 嘅啦。咁啊，IB 29分咁樣樣，咁就係其中一個。如果你入唔到 Provincial Entrance 啦，咁亦都可以透過呢一個課程，跟住咧就再第2 round 申請翻後面嗰個嘅 Doctor of Medicine 4年嗰個嘅 Graduate Entrance 嘅。咁啊，文科嘅學生、商科學生點算咧？我哋有另一個課程 Health Science 嘅，咁就係有一樣係3年嘅 degree，咁啊分數方面咧亦都係一樣嘅啦，18分，咁啊冇任何嘅術科要求嘅，文理雙科學生都 OK。咁啊當然如果你有一科理科嘅，咁對你嚟講咧就會比較好啲，咁但係冇嘅都冇所謂，咁啊亦都係其中一個途徑，係當文商嘅學生攞到我哋嘅 Provincial Entrance，但係又有唔到 Biomedical Science 嘅話咧，佢哋就會揀呢一科，或者你係即係攞唔到 Provincial Entrance offer 啦，咁淨係攞個 degree 嘅話咧，咁你可以先讀咗呢一個啦，咁攞到高啲分，然之後咧再去申請翻我哋嗰個嘅 graduate entrance 都有嘅。好，咁就頭先講咗好多 PT、OT、speech 嗰啲咁樣樣啦，咁啊要求分數相對地咧都比較係高分啲㗎。咁但係嘅話咧，學生如果真係入唔到或者我冇咗理科啊，或者分數唔係即係英文唔係幾夠咁樣樣嘅，咁亦都有一科係跳板㗎，咁就係 Human Movement and Nutrition Science 嘅。咁呢個課程嘅話咧，就2月、7月都可以開學嘅，咁啊冇文理雙科學生咁樣分嘅啦。咁啊總之 DSE 夠16分 Best 5嘅話咧，咁就可以入嚟。咁啊讀完咗3年之後咧，學生可以跟住你嘅成績，然之後咧就報考翻其他嘅 Master 嘅。咁啊包括咗咧就係香港人有啲都幾熱門嘅，咁啊 Dietetics 啦、營養治療師啦、醫生啦、物理治療師啦、OT 啊呢啲咧全部都會有嘅，甚至乎我哋有個聽力學 Audiology 都得。咁啊當然咁啊各自嘅分數要求就會有唔同噶啦。
咁啊，舉個例，如果你去讀醫生嘅，咁當然就照翻之前咁樣啦。GMAT 啊，再加埋 GPA 勁高啊，咁樣加埋 interview 啦。PT 嘅話咧，GPA 我哋呢度行咧就7分制嘅。咁啊如果要入 PT 嘅，基本嚟講咧都需要大概6分至到6.3分左右咧，先至叫做比較係安全啲攞到 offer 嘅。OT 嘅話咧就會低少少，大概5.8到去6分度，咁就應該 OK。Audiology 咧就會再低啲。咁啊，大概5.5到係6分左右啦，咁應該就會攞得到噶啦。好，咁啊，近年香港學生好熱門嘅一個課程，獸醫課程嘅 UQ 喺八大嚟講嘅咧，算係唯一一間大學係可以提供到一個 degree 就可以直接成為一個獸醫嘅。咁啊，同其他大學唔同，要將佢拆開做3+3啊，或者3+4啊，先讀咗個 bachelor 之後，再加嗰個degree，再加個 postgraduate 咁樣樣啦。好似我哋啲醫科咁樣樣都會有嘅。咁但係我哋嘅話咧，就係一個5年。就係一個直接成為一個獸醫嘅啦。喺學歷嚟講，咁當然我哋就冇一個 postgraduate 個 level 啦。咁但係喺嗰個職業嚟講咧，大家都係一樣獸醫，就冇分別嘅。咁啊5年2月開學嘅啦。咁啊DSE 要求咁就係咧25分嘅。咁啊留意住佢有幾個術科要求嘅。咁啊包括咗一定要有附加數 M1 或者 M2。咁啊 chemistry 都係 must 嘅。咁啊，其中一個 bio 或者 physics，所以總共有數學 chemistry 同埋係 physics 咁樣樣3個術科嘅。咁啊，另外嘅話咧，仲會有 CASPA 噶，咁就係一個獸醫考試咁樣樣啦。跟住落去，無論你嗰個 curriculum 係 A-Level、DSE、IB 都好啦，我哋都一律唔可以豁免英文嘅，咁就一定要考 IELTS or Band 7或者 equivalent 咁樣樣噶。咁就呢度係冇任何嘅背景，即係你有啲咩工作經驗啊、reference 啊、personal statement 啊、interview 咁樣樣咧，全部都係冇幫助嘅，係冇幫助嘅，係啦，我哋係唔會睇呢啲嘢嘅，我哋淨係睇成績。咁啊今年玩法亦都係改咗㗎，咁啊一樣9月30號 deadline，咁然之後咧，我哋咧就睇下學生係咪 meet 晒我哋所有嘅 requirement 啦，包括咗英文啦、術科啦、成績啦咁樣樣，同埋 CASPER test 有冇 result 㗎。咁跟住落去嘅話咧，我哋就會有個 round offer 啦。咁第一 round 嘅話咧就會喺9月嘅，咁應該係9月初左右嘅，今年預計。咁就將全球嘅海外學生，咁然之後咧就將佢嘅成績，跟住咧就 rank 一次，咁然之後咧就派 offer。獸醫嘅話咧，大概係我哋會 accept 50個海學生嘅，咁就第二 round 嘅 offer 咧就會去到12月嘅時候啦，咁啊同澳洲呢邊嘅中學生一齊派嗰個嘅offer 嘅，咁就兩 round 夾埋咧就係50個，係啦，咁啊點樣計嗰個 round 嘅分數咧？咁啊60%就係你嘅成績。係啦，DSE 25分，咁啊我哋就會將佢咧就打個6折啦。咁然之後咧，另外咧就有40%咧就係你嘅 CASPER 嘅成績嘅。咁啊到時候嘅話啦，全部嘅海學生無論 qualification 咩都好，都係以呢一個嘅比例啦。然之後咧就會攞到一個嘅 index 嘅分數嘅。咁到時候咧，我哋就會將佢計成rank 晒出嚟啦。咁然之後咧就計一次，睇下前50名係邊幾啲學生。咁然之後咧就派 offer 俾呢啲學生嘅。咁所以你見到啦。淨係睇成績同埋係睇 CASPER 嘅，咁就其他嘅因素啦，我哋都係唔會考慮。咁啊所以學生如果係即係冇任何嘅工作經驗啊、reference 啊嗰啲咁樣嘅話咧，亦都唔需要擔心嘅，因為我哋真係一啲都唔睇㗎。係啦，咁就除咗係個獸醫之外啦，我哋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動物學課程咧，係可以提供到俾學生嘅。咁啊，包括咗咧獸醫助理 veterinary technology。係啦，咁呢一個嘅話咧，係可以成為一個獸醫護士㗎。咁我哋有一個嘅 certificate 啦，學生如果讀埋嘅話咧，就可以成為一個獸醫護士。基本嚟講咧，就同獸醫差唔多。咁但係咧，佢就唔可以做手術啊咁樣樣咯。咁啊，你見到啦，佢哋有接觸唔同嘅動物嘅，咁啊包括貓啊、狗啊咁樣樣啦，亦都會有牛啊、馬呢啲咁樣去接觸嘅。3年嘅課程2月開學，同獸醫一樣，都係喺 Gatton 嗰度咧上堂嘅。咁就會有實習安排俾學生嘅呢一度，但係雖然好短，大概係
20日左右嘅啫，唔長嘅。咁但係嘅話啦，有好多學生咧就成為一個跳板咁樣樣啦，先讀咗呢一個嘅 vet tech，咁然之後咧有啲可能讀完咗一年之後，就再好似其他啲另外3科咁樣樣，讀完一年之後攞到高嘅 GPA，攞冇一個好嘅 CASPA 成績，咁啊再去轉翻入去獸醫啦。有啲就可能直接完成咗成個嘅課程，跟住咧就再出去其他大學嗰度再去讀佢哋嘅 master 或者係graduate postgraduate 嗰個嘅獸醫課程嘅。咁啊，另外一個嘅話咧就係 agriculture science 嘅。咁啊呢個嘅話咧就係屬於農務嗰邊㗎。咁所以你見到咧都係農場嘅動物為主嘅，雞牛羊啊、鴨啊、豬啊嗰啲咁樣樣為主啦。咁啊，另外嘅話咧就係 wildlife science 嘅。咁啊，野生動物啦。咁啊，即係嗰啲鱷魚啊、袋鼠啊、koala 啊嗰啲咁樣樣嘅話咧，就會係 under 喺呢一個 wildlife 嗰度嘅。咁啊，另外咧就係動物園嘅 zoology，咁就 under 喺我哋嘅 Bachelor of Science 其中一個 major。咁啊，見到咧就會係即係好多啲澳洲嘅動物園入邊有啲咩動物嘅話咧，學生都有機會可以接觸得到嘅。咁啊，呢啲嘅話咧都係可以俾學生啦讀咗一年之後，再用 internal 嘅成績就去 transfer。咁但係咧一樣都係鬥高分，就唔會話 guarantee 哦，你攞到幾多分我就保證你一定可以留到個位咁樣樣。咁啊，都係大家公平公開咁樣去爭呢啲個獸醫嘅課程個位翻嚟啦。好，係啦，頭先講咗啦，呢個係 vet tech 啦，咁係一個3年嘅課程，2月開學嘅。咁啊相對地收分要求咧就比起獸醫咧就低好多啦，DSE 16分，IB 27或者 A level 6分就已經 OK。咁啊數學嘅話咧就有 General Maths 就已經 OK 嘅啦，咁啊冇理科都冇問題嘅。咁學生嘅話咧就即係文理雙科嘅學生都可以揀咯。係啦，咁就後邊呢度嘅話咧，可能會啲字會比較細啲嘅，咁但係GA 呢邊嘅話咧，佢哋都會有一啲 information 可以俾到學生，就係有關於我哋其他科目同埋係其他嘅 qualification，可能你係攞住加拿大嘅學歷嘅，咁我哋要幾多分啊？或者中國高考嘅，我哋要幾多分啊？呢啲咧，全部都可以喺呢個 information 呢個表嗰度咧，我哋都列晒㗎。咁啊喺網站上面啦，或者我哋嘅報書嗰度都會有得嚟有呢啲 information 嘅。頭先講咗，我哋都有好多術科咧，學生需要去滿足㗎。咁但係有可能啲文科嘅學生或者係我攞唔到係3分或以上嘅，咁嘅話咧，亦都唔需要擔心嘅。咁我哋其實咧就有個 online program 係昆士蘭政府提供㗎，咁啊叫做 Unit Learn。咁啊喺佢嗰度咧完成咗佢哋嘅課程，咁就可以咧就滿足咗我哋嘅術科要求。無論你嘅 DSE 幾多分都好，你攞讀完咗 pass 咗呢個科目嘅話咧，就已經可以啦。咁就Further Maths 啦，即係話 M1、M2 嘅 level 嘅話咧，就會係呢個UNL 32 Senior Mathematics 咁樣樣。咁啊全部嘅課程都好啦，佢哋都係一個 online 課程嚟嘅，最短係18星期就完成，最長係1年。咁啊as long as 個學生 pass 60% 就 pass 㗎啦，只要你 pass 咗，咁我哋就當你滿足咗我哋嘅術科要求嘅。好啦，咁啊網站喺下低呢度 unitlearn.net.au。又或者學生係真係好想係 UQ 嘅，咁但係咧我又唔想即係透過公開考試咧就去報考我哋 UQ 嘅大學咁樣樣啦。咁亦都有 foundation 咧可以俾學生嘅，咁包括咗一個32個星期嘅 standard foundation，大概10個月左右啦。另外咧就有一個 accelerator，大概係19星期到嘅4個月左右嘅 accelerator foundation 咁樣樣。standard 嘅係 for Form 5嘅學生就已經可以報讀。accelerator 嘅話咧就一定要有公開試 IB A Level 或者係 DSE 咁樣樣有相關嘅成績，咁先至可以入讀得到。同埋英文要求亦都係會比較係高啲嘅，咁要 IELTS 6.0咁樣樣咯。咁就讀完咗之後咧，就 guarantee 個學生一定可以入讀得翻去個 degree 嗰度嘅。咁就喺你入開 foundation 之前啦，就會你要揀咗你嘅 degree 係要想讀咩科咁樣樣嘅。咁就冇得中途話即係突然間想轉啊啲咁咯。咁啊有幾科嘅話咧就要注意住嘅。咁啊3個醫科，牙醫、獸醫同醫科係唔可以透過任何一個 foundation 去報讀上去 degree 嘅。咁啊一定係用你個中學成績去報考翻。另外standard foundation 可以 package 嘅係 PT、OT、speech、nursing 都係可以透過我哋嘅 standard foundation 去報考翻入去嘅。咁啊，accelerated foundation 係唔可以報考任何嘅 quota program 嘅。咁啊，頭先講嗰幾科咧，全部都唔可以噶啦，一定係要讀長嗰個先得。冇 no matter 你係中六又好，中五都好，都係咁樣樣讀噶啦。咁啊，呢啲 quota program 嘅話咧係 limited 嘅。咁啊，因為我哋 guarantee 噶嘛，咁所以嘅話咧，學院嗰度派到幾多個位落嚟 foundation，咁 foundation 就收幾多個海外學生。
一般嚟講嘅話咧，係不超過2個位俾香港學生嘅。咁所以就到時候開始遞交申請嘅時候啦，好多時學生咧就要即係鬥快去遞交呢個申請，咁然之後咧就盡快 accept 個 offer 咁樣樣噶。咁啊，到時候 G 嗰邊咧，咁啊會幫到學生去即係遞交申請咁樣樣嘅。係啦，咁啊頭先講咗啦，Standard Foundation 嘅，咁啊 DSE 要求咧就大概10分或者咧中五成績 pass 晒咁就 OK 嘅啦。咁啊如果係 Accelerated 4個月嘅 Foundation 咧就會多2分。咁啊英文嘅話咧要攞到 Level 3，咁就可以4個月嘅 Foundation 完成咗 guarantee 嘅。咁啊無論你係文理雙科嘅學生咧，都可以讀翻即係相關嘅自己喜歡嘅課程嘅。咁冇話一定要雙科就跟雙科，文科就跟文科。雙科學生可以揀理科嘅，咁只不過即係你喺讀書嘅時候可能就會辛苦啲啦。咁啊英文數學必讀嘅。咁另外咧就睇翻你個去邊一個5個學院入面邊一個嘅學科，咁然之後讀翻揀翻3科相關嘅科目就 OK 嘅啦。滿足到要求，guarantee 學生一定可以上到大學1年級。係啦，超咗少少時，唔好意思。咁有咩問題嘅話咧，隨時都可以再聯絡翻我嘅。唔該晒大家。好，唔該晒 Jeff。咁依家我交個時間俾 Melody，咁佢係我哋嘅我哋公司呢邊嘅一個 coach 啦，負責幫學生做一啲 UCAS 嘅 training 啦，同埋呢個叫 Casper 嘅。咁大家方便都可以留喺度聽一聽佢講嘅 information 啦。如果有興趣讀醫科嘅話，唔該晒大家。好，咁啊，大家好啦，我係 Melody 啦，咁我係香港大學嘅 speech therapist 嚟嘅，咁就專門咧就係去幫學生去解答啊，或者去train up Casper、MMI 同埋 UCAT 嘅考試嘅。咁我大概講一講究竟入邊要考啲乜啦。因為啱啱阿 Jeff 都有講到即係唔同嘅科目咧，佢都要需要考一啲 medical entrance examination test 啊之類嘅考試先可以入到嘅。咁我大概即係 cover speed run 一下入邊有啲咩要考㗎啦。係啦，咁我講咗 Casper 先。咁 Casper 係一個獸醫考試嚟嘅。佢係一個 situational judgment test 啦，as in 佢會俾一個 situation 啦，然後你要俾你嘅 judgment 去幫佢解決一個困難啦，即係 problem solving 為主嘅。咁會 assess 啲咩咧？就係 communication 啦、soft skills 啦、ethics，即係啲 medical ethics 啊、empathy 同理心啦，同埋 problem solving 嘅能力嘅。咁 Casper 咧就總共有11個 scenario 要考㗎啦，咁每個 scenario 入邊咧就有2條題目要答嘅，咁就有 video response 嘅 session 啦，同埋 type response。咁 video response 咧就係會俾段片啦，俾段片你睇完之後咧就要根據佢啲問題咧就即時俾一個 audio 嘅，即係佢會錄影你嘅答案，然後會有人去 make 即係到時 examiner 就會睇你嘅答案啦，然後俾分數咁樣咯。咁 type response 咧即係打字出嚟，咁咪就會有一個類似 text box 咁啦。text box 入邊咧就會有唔同嘅prompt 或者唔同嘅 context，即係唔同嘅情景。咁跟住就會有2條 follow question 啦。咁 Casper 最主要好多教出嚟嘅學生咧，佢哋有咩困難咧？就係唔夠時間去打，因為你大概要喺3分半鐘入邊咧打到150至到300字之間嘅 word count，咁其實都幾困難下嘅。即係當成年人啊打字咧唔夠快嘅話，或者轉數或者一個即係 spontaneity 唔夠快嘅話咧，都未必可以meet到佢嗰個 minimum 嘅 word limit 咁樣咯。咁所以呢個就係Casper exam 嘅 content 啦，會大概點樣考啦，係啦。咁所以隨機應變嘅能力都係佢考嘅好重要嘅一個元素嚟嘅。咁啱啱都講咗啦，video response session 啦，就係睇片，睇完個片之後咧，觀察下段片入邊嘅情景係發生咩事啦，個問題出自於咩地方，大概 conflict 喺邊啦，然之後俾答案咁樣嘅，咁就係 verbally 去答呢2條啦。咁 type response 嘅部分咧就係打字出嚟嘅，即係佢會打翻個情景出嚟，然後你要根據個情景咧答2條問題，咁啊得3分半鐘時間去打嗰2條問題嘅答案嘅啫。好，咁啊，跟住就Casper 咧有個特點就係佢唔計 grammar 嘅，即係就算有啲同學咧，即係英文底唔係話特別好嘅話咧，grammar does not affect your score，係啦。咁但係當然啦，即係希望盡好個 grammar 唔會影響到個intelligibility 啦。即係如果個考官連睇都睇唔明，你打出嚟嘅嗰篇文嘅內容嘅話咧，咁就當然個分數都唔會好高啦，係啦。咁另外一個要留意嘅地方咧，就係如果你嘅小朋友或者你即係考試要考 Casper 嘅人咧，記住要每一條都答啦。就算係講唔切去答嘅話，都盡量，就算係 point form 都好，都盡量答齊晒每一個aspect 咯，係啦。咁講唔切嘅話咧，就可以用 bullet point 嘅 instead of full sentences。好，咁你哋唔會攞到你哋嘅 Casper 嘅成績啦。如果考 Casper 嘅話，係啦，因為佢啲成績全部都係會直接 send 去個 program 度嘅，但係你會知道你大概係邊一個 quarter 咯。
好，咁啊，點樣去formulate 一個 good response 啦？當然個答案要要 detailed as possible and give more examples. It should be personal. It should be clear and concise. 即係唔好即係講好耐，即係打完成篇都未去到個重點嘅，係啦。咁呢個就係精簡為主咯。如果係 Casper 嘅話。咁有啲咩 qualities 咧可以準備定嘅咧？就會有呢12個 qualities Casper 會 assess 嘅啦。如果要考 Casper 嘅人咧，可以自己 cap 圖記低翻嘅。第一個就係 accountability 啦，第二個就係同人 collaborate 啦，第三就係 communication 同人交流啦，跟住就 empathy、ethicality 啦，跟住就 health 嘅 advocate、leadership，跟住 medical expertise、professionalism 同埋 scholarship and trustworthiness。咁呢12個咧就係唔同嘅 qualities that Casper would assess。好，咁啊啱啱都Jeff 都有俾到啲 MMI 嘅情景啦。咁 Casper 咧其實都係好接近嘅，佢會俾一個 scenario 嚟啦，然後就會有2條 follow-up question。咁啊，譬如有段片，睇完段片之後咧，佢個 follow-up question can be What advice would you give to your coworker about his team member Taylor？就係你會有啲咩解決方法啊，或者你有啲咩 advice 俾人啦。第二咧就係 Do you agree that taking any additional action in this situation would be considered overstepping boundaries? Why or why not？咁其實咧係即係要答到呢2條問題，然後要係logical 啦，show 到你嘅 empathy 啦，demonstrate 到佢要嘅 qualities 啦，其實都係幾困難下嘅。所以我建議大部分嘅學生咧都係自己諗定一個 template 咧，即係可以到時將你哋嘅答案啊填翻入去啊，揀翻啲要用嘅句子填翻入去會容易啲喺個3分半鐘入邊打到至少150字左右咯，係啦。好，咁咪呢一個就係佢個 script 啦，係啦，佢個 prompt 啦，然後下邊就係啲 follow-up questions 啦，就係譬如好似 given your opinion about the professor, how would you counsel? How would you do this? What would you do in that scenario if you were that person？ 係啦，即係呢個就係佢 Casper 好經常會問嘅題型啦。咁啊，第3種題型咧就係 open-ended question，即係要俾例子嘅，譬如 think of a time when you had to make a sacrifice in order to accomplish a goal， 即係你要自己俾到一個真實發生喺你自己身上嘅例子，當然可以唔真實都好嘅，即係我都唔。即係因為 Casper 唔會 fact check 嘅，即係就算冇發生過呢件事咧，你照寫入去咧都唔緊要。不過最主要係，如果真係發生過喺自己身上咧，可以容易啲寫得快啲，即係 brainstorm 內容方面會容易啲咯，係啦。咁所以咧考試前啦，盡量咧準備多啲唔同發生喺自己身上嘅 context， 即係譬如好似 teamwork 啊，你參過啲咩比賽啊，參過啲咩活動啊，遇過啲咩 conflict 啊，遇過啲咩困難啊等等啦，可以自己諗定先去考試嘅，係啦。咁啊都係一樣3分半鐘答2條題目。好 Casper 咧點樣俾分咧？就係佢會有4個 quartile 啦。first quartile 咧就係最低嘅 quartile 嚟㗎啦。second 就係啱啱好喺中間啦。third 同 fourth quartile 咧就係比較acceptable 嘅 quartile，即係如果你話veterinary medicine 嘅大學會收啲，即係普遍嚟講咧，佢哋會收啲咩學生咧？多數都係 third 同 fourth quartile 嘅。third quartile 嘅意思咧，即係大概75%，即係考試大概個percentage 係去到75%啦。Fourth quartile 咧即係75%以上，即係大概75至100分之間啦。咁 first and second 嘅話就比較弱少少啦，係啦。咁啊多數 first and second 都即係大概聽嘅大學都好少會收 first and second quartile 嘅學生嘅，即係 third second 以上嘅話先會收嘅啫。好，咁啊跟住去到 MMI 啦，係啦。咁 MMI 其實係咩嚟嘅咧？佢係一個類似一個 interview 啦，但係佢就係一個俾咗個情景學生睇，睇完之後咧，根據嗰個情景去對答或者去解難嘅一個 interview 嘅。咁我會考啲咩咧？同 Casper 有少少似，但係就佢就會係即係對答方面為主咯，即係有個考官喺度啦，然後我哋就要對住個考官答考官問嘅問題。Casper 咧就係一個 online 考試嚟嘅，即係網上考嘅啫，係啦。咁 MMI 咧就要真人或者即係 Zoom 咁考嘅。咁 MMI 考啲咩咧？就係 professionalism 啦、empathy 啦、同理心啦、cultural competency，跟住 ethical grounding、critical reasoning，即係啲批判性嘅能力啦、interpersonal and communication skills， 究竟你會點樣同人哋去溝通啦、交流啦等等。即係所以呢一個MMI interview 咧就都係好考 spontaneity 同 impromptu 嘅，即係個學生究竟可以轉數夠唔夠快啦，可以諗到唔同嘅情景去解決一個問題，或者可以考慮到所有唔同嘅 stakeholder 持份者喺呢個
問題入邊會點樣受到呢個 conflict 而影響到咧，即係要完善啊、全面啊，就可以攞到高分㗎啦。咁MMI interview 咧有幾種題型㗎啦，我就跳一跳先。佢有 typically 咧有6至10個 station 嘅。咩叫 station 咧？即係每個 station 有一條咯，所以你就可以簡單咁理解咧，就係有6至10條問題要答咁樣啦。咁it's presented with various scenarios。多數咧，我考嗰陣時，因為我係去新加坡考嘅，咁我嗰陣時都係報澳洲嘅 medicine 啦，咁都即係 receive 到 offer 嘅，係啦。咁嗰陣時我考嘅時候咧，就會喺度門上面咧貼咗嗰條題目，然之後個學生咧只要喺門口睇完條題目之後咧，等大概有2分鐘時間睇，睇完之後咧就可以敲門入去，或者個考官會叫你入去啦。咁跟住個考官就會問大概問4至6條唔定嘅，即係佢睇你每一條會答幾耐咁樣，係啦。咁大概會問咁多條問題左右啦。咁就成個考試每一條咧就問5至10分鐘嘅。咁你當6個 station 每條問10分鐘 maximum，咁即係考1個鐘左右咯。即係 MMI 就考1個鐘左右嘅。咁MMI 個 format 啦，就都跳一跳啦。MMI 個 format 啦，有 question and discussion station 啦，scenario and acting station 啦，task and collaboration station。咁簡單咁理解咧，即係有一問一答，普通嘅一問一答。第二種考法咧，就係要 act out 嘅，即係佢俾咗個情景你啦，然之後你要扮演即係好似少少 role play 嘅情景啦，即係你會點樣同個家屬講嘢啊，或者你會點樣同個 client 啊，點樣同個 staff 去表達你嘅意見啊等等，咁就有呢2個 major 嘅即係 exam types 啦。咁就呢個係其中一個條題目啦。如果想睇個都可以自己 cap 低之後先睇翻咁樣嘅，係啦。咁係啦，呢啲都係 acting station 或者 scenario station 啦，會點樣考等等。好，咁係 MMI 咧重要嘅地方咧就係it's more related on medical ethics。就算 MMI for vet 啦，或者 MMI for doctors、dentistry 等等都好啦，係啦，佢都係考 ethics 啦，同埋少少 basic medical knowledge 為主嘅，即係你都要識，都要準備定嘅。尤其是如果係想讀獸醫嘅，即係如果係想去考獸醫嘅 MMI 嘅話，因為佢都會問好多同獸醫有關嘅問題嘅，係啦，咁就。basic pillars of medical ethics 啦，呢個都最基本要識嘅，即係如果一對醫療嘅科目有興趣嘅話，咁就 autonomy 啦，即係我哋要尊重 patient 嘅 welfare 同埋 patient 嘅wishes 啦。beneficence 即係話對 patient 咧係好嘅，跟住 non-maleficence 啦就係 do no harm 啦。justice 咧就係to ensure a fair distribution of resources 啦。好，咁啊跟住就係睇下先，係啦，呢部分咧就係 responding to MMI scenarios 啦。記住要 clarify or restate the question，呢個係個次序嚟嘅。第一部分即係入去之後咧，要讀咗個 prompt 先，即係譬如好似I am the 乜乜乜 position，my job is to 點點點，即係考試嘅時候要咁樣同個考官講咗一次先嘅。跟住第二個 skill set 咧就係去 consider all different perspectives，即係盡量咧去考慮有乜嘢 stakeholders are involved in that scenario 係啦 ，think of all the dimensions，佢係多大程度受影響啦 ，long-term effect or short-term effect 係啦 ，and don't get too hung up on your own perspective 呢部分係咩意思咧？即係好多人咧答嘅時候咧都好 bias 嘅，咁啊盡量咧係以一個好宏觀啦同埋好客觀嘅角度去答條題目。咁就可以容易啲攞到高分嘅。咁盡量咧，如果係問啲比較personalize 嘅問題，即係譬如好似問你個人經歷啊，你發生過啲咩相同嘅經歷，而係同呢一個情景差唔多嘅，咁盡量咧諗多啲 example 係啦，brainstorm 多少少，即係考之前咧諗多啲唔同嘅個人經歷、個人例子啦，咁你就可以容易啲去準備啲題目咯，或者去答啲題目咯。好，咁MMI 嘅重點啦，remember to be yourself，be genuine，be confident，係啦，咁就當然啦，don't be boastful，即係唔好串人啦，即係唔好話我之前參加啲咩嘅，我贏咗好多比賽嘅等等，係啦，即係總之答嘅答案咧唔好 bias，don't be biased，think of different real life examples and experiences that are useful for the exam，係啦，咁跟住 always knock on the door before entering 啦，咁呢個都係啦，固之然嘅，因為就算個考官話you may come in，好多人都唔記得敲門嘅，咁其實呢個都唔係好禮貌啦，即係 wouldn't leave a good impression on the examiner。咁所以就記住敲門先入去，個考官話 OK you can come in，咁先入去考試咯。
好，今日 move on 啦，最後一個咧就係 UCAT 啦，係啦，UCAT 就係即係 for medicine and dentistry 噶啦，咁佢係考啲咩嘅咧？UCAT 咧個難度咧相對起嚟講就高啲啲嘅，因為佢考埋數理，即係數學同埋邏輯推理嘅部分。咁 UCAT 多咗嘅部分就係啲 mental ability 嘅，即係有少少 IQ 成分、IQ 題目嘅成分喺入邊嘅啦。咁啊總共考2個鐘嘅，咁佢係考 MC 題目為主嘅，咁同之前一樣啦，MMI UCAT 同埋UCAT 同埋CASPER 咧都淨係一年考一次嘅啫，so you only have one shot，每一年淨係有一次機會去考嘅啫。係啦，如果嗰一年識咗個成績不如理想嘅話咧，咁就要等下一年先有機會再考過噶啦。咁啊，what is in the test？呢個咧就係個 old format 啦。咁啊，luckily 由2025年開始咧就 cut 咗abstract reasoning 嗰部分嘅。咁而家咧就淨係得4個部分要考嘅啫。第一咧就係 verbal reasoning 啦，second is decision making，跟住第三就係 quantitative reasoning and situational judgment。咁啊，總共考呢4部分嘅 for UCAT 嘅話，咁個時間分配係點嘅咧？咁verbal reasoning 有44條題目嘅，其實 UCAT 係好多嘢要考，因為佢 MC 唔使答長問答，但係佢就要答好多條問題咯。咁 verbal reasoning 有44條啦，decision making 有35條啦，quantitative reasoning 有36條題目嘅，跟住 situational judgment 係有69條題目嘅，總共有嘅時間咧大概 roughly 啦。1粒鐘左右，1個幾鐘左右啦，因為中間都會有 break 嘅，咁所以就大概考2個鐘咯，in total。好，今日 verbal reasoning 係考啲乜嘢咧？咁 verbal reasoning 咧就係好 literal 嘅，就係你嘅 reasoning skills 咯。你會有11篇文章題啦，而每一篇文章會有4條 follow up question 嘅，所以時間分配係非常重要，因為你得1分鐘去做一條嘅啫，基本上。就考啲 critical reasoning 啊，譬如睇完篇論文之後咧，你要決定究竟佢譬如好似啲 statement 咁，佢話睇完呢篇文邊一個 statement is true，咁你就要根據嗰幾個 statement 咧揾啲蛛絲馬跡啦，跟住去 link 翻。究竟篇文章入邊係講緊邊一個 statement 先啱咁樣咯？咁呢個就係 verbal reasoning 啦，係啦，咁average of less than 2 minutes per each passage 咯，即係要好快咁 speed run 成篇文，因為佢啲 passage 都幾長嘅，即係唔係嗰啲好短一句嘅 passage，佢係真係一版咁樣為之一個 passage，咁所以 skimming 係好重要嘅，skimming the passage，即係唔係每一粒字都睇啦，係好快咁一次過睇晒，跟住大概知道發生咩事，然之後就即刻答噶啦，所以 UCAT 呢個 verbal reasoning 嘅部分咧都好考到之前啲同學嘅。好，咁跟住 decision making 嘅部分啦，decision making 就係啲 logic 有關嘅，啲邏輯題目有關嘅，咁佢就呢部分就冇 reading passage 嘅，但係佢會有35條題目，佢玩啲咩咧？佢就玩少少數學啊，有啲 Venn diagram 啊，譬如有啲圖表啊，有啲 logical puzzle 啊，或者 syllogism 啊，即係啲圖表有少少 IQ 題嘅成分咯，呢個就係啦，咁就唔需要啲好 specific 嘅 mathematical knowledge 嘅，唔需要話M1 M2 我需要 calculus 需要微積分，需要 differentiation 我唔需要呢啲 knowledge 嘅。佢考啲咩咧？就係啲睇完幅圖，譬如 Venn diagram 咧，有好多呢邊係男，呢邊係女，中間係點，跟住佢就會問你大概有幾多個男仔係有呢個 skill，或者大概係幾多個女仔等等，即係佢係基本上係睇完幅圖之後咧，你要估發生緊啲咩事。當然有少少 basic 嘅 medical knowledge，basic 嘅 mathematical knowledge 係有幫助嘅，係啦，即係唔好話自己完全唔識數學咁樣入去考，即係佢入邊啲題目咧都係即係有少少基礎知識係好啲嘅咯，同埋要做卷咯，UCAT 嘅話係啦，因為佢啲題型 for decision making 咧，其實來來去去都好重複性嘅，即係做卷操得多就可以噶啦，其實。好，咁跟住 quantitative reasoning 啦，quantitative 咧就多 experimental 題型嘅，因為佢係 numerical，要少少計數嘅成分嘅，係啦。咁你好熟 ratio 啦、percentage 啦、啲平均數值啊、啲 fraction 啊，係啦。咁要用 mental math 會快啲嘅，mental math 即係你唔好用手寫，即係佢啲就咁加減乘除嘅數值啊，用個腦去諗就得㗎啦，唔好嘥時間去特登又要嗰個11000加幾多幾多要等於幾多，或者乘啲 percentage 啊，唔需要特登去即係手計咯。如果可以心算到嘅話，咁係啦，more to do with problem solving 啦，即係其實嗰啲 percentage 咧，俾個例子啦，譬如好似佢quantitative reasoning 咧會有個好短嘅 paragraph，跟住入邊有好多數據嘅，跟住最尾咧佢條題目會問你譬如當年有幾多人係喺2014年前
得咗呢個病嘅。咁譬如篇文章入邊咧有好多唔同嘅 data point 啦，有2013年嘅 data，有2012年嘅 data，跟住佢就話哦。呢一年升咗1.1%，升咗1.1倍，跟住嗰一年又跌咗幾多，咁你就要即係做個 mental math 計翻條數出嚟咁樣咯，即係佢篇文入邊有好多唔同嘅數據，跟住你就揾啱嘅數據啦，而去答題目咯。咁呢個就有36條題目嘅。好，咁situational judgment 咧就有唔同嘅 scenario 啦，佢個性質有少少似 Casper 同 MMI 嘅，即係都係睇完個情景之後咧去答問題，係啦。咁呢啲問題咧就 does not require medical or procedural knowledge，佢係純粹係睇你批判性嘅能力，即係你多大程度同意佢嘅做法，或者多大程度唔同意咁樣咯，係啦。咁跟住最尾啦，係啦，咁就講埋啲 key values and behaviors assessed in 個 situational judgment 啦，最主要係 integrity。perspective taking，你要從其他人嘅角度去睇呢件事啦。team involvement、resilience and adaptability 呢5個就係UCAT 會考嘅唔同嘅 qualities 啊。好，咁啊跟住到比分嘅方面啦，點樣比分嘅咧？因為之前咧佢 cut 咗 abstract reasoning 嘅部分啦，所以啲分數咧如果你同2025年前去比較咧，就有少少唔同，因為佢冇咗一部分嘅分數嘅。咁而家咧得翻3 part 嘅啫 ，verbal reasoning、decision making 同埋 quantitative reasoning 係會俾分嘅。situational judgment 最尾嗰部分咧就係俾 banding 嘅。OK，咁所以就係頭嗰3部分啦，會900分為之滿分嘅，即係300至900分，佢會計翻條數出嚟啦。咁 total score 咧，因為900乘3啦，就會係2700啦。咁所以嗰前面嗰部分嘅滿分咧就係2700分嘅。跟住 situational judgment test 咧就係 band 1 to band 4，band 1咧就係最高分嘅。咁所以如果你計翻條數嘅話咧，highest UCAT score you can get。點樣為之一個好嘅 UCAT score 咧？就係2700分滿分，而 Band One 嘅 situational judgment 嘅 test。咁所以講翻啦，因為 MMI 係冇分嘅，即係 MMI 係大學自己就到時會即係一係就 pass 一係就 fail 嘅啫。咁 Casper 係有分數嘅，Casper 就係用 quartile 去計嘅。Casper 調翻轉，第一個 quartile 係最渣，跟住 fourth quartile 係最好，而 UCAT 咧就係 Band One 係最好，Band Four 就係最差。佢嘅滿分課前嗰三部分咧就係2700分咯。OK，咁大概就係咁啦。咁呢個俾你睇 reference 嘅啫，因為呢個係2024年嘅 data 嚟嘅。咁2025年嘅平均分咧係1890幾分左右嘅，係啦，1800幾分左右啦。大概啦，攞到 Band Four 嘅同學咧就有13% 係可以攞到 Band Four 嘅。sorry，攞到 Band One 咧係13%啦，攞到 Band Two 咧係36% 左右，所以大部分嘅同學都係攞 Band Two、Band Three 之間嘅。咁啦，跟住就係啦。咁點樣為之一個好嘅 Casper 嘅分數咧？當然要高過平均分啦。而大學咧收分，即係而其他即係整體嘅medical schools 咧。2300分或以上咧，就係一個 competitive 嘅 UCAT score 啦。即係如果你話哦，我攞到2100咁點算啊？2100都 OK 嘅，因為你除翻開係700分一份卷。咁2100至2400呢個 range 咧就係一個比較 comfortable 啲嘅 range，就 apply for medical school 啦，係啦。咁盡量即係都 aim for 攞到2100以上嘅，2300、2400就係一個好嘅分數咯。OK，係啦。咁當然啦，就算你話哦攞到700分，係咪真係 guarantee an offer 嘅？未必嘅，因為始終都好 competitive 嘅，係啦。咁但係個分數大概啦，如果越高越好啦，越接近900分滿分為越好嘅。好，咁啊大概咧都好快咁講咗 Casper、MMI 同埋 UCAT 會考啲咩內容啦，有啲咩 skill set 要留意啦，有啲咩 quality 佢會 assess 啦。咁如果係啦有啲咩問題嘅話咧，就可以喺個 chat box 度留言。咁我嘅部分咧大概到呢度啦。好，唔該晒 Melody，亦都唔該晒 Jeff 今晚嘅時間同我哋講解 UQ 呢間大學嘅唔同科目啦，點樣可能入一啲 specialist 嘅 course 啦。或者其實每一個 individual 嘅 special course 我係點樣喺 undergraduate 嘅時候去做 admission 同埋 admission 嘅準備，時間線亦都好清晰嘅。咁亦都唔該晒 Melody 同我哋講咗咁多有關於 MMI、Casper 同埋 UCAT 嘅考試問題啦。當中我亦都收到某啲家長亦都有 WhatsApp 到我去問一啲 individual 嘅問題。咁 welcome 大家，其實如果 while 而家有啲咩問題想我哋 verbally 去解釋嘅話咧，可以喺個 Zoom 嘅 chat box 嗰度去留言啦。或者如果真係話有啲想同我再詳細傾或者打電話嘅，亦都可以
WhatsApp 我嘅。咁亦都有啲 common questions，我都想同大家可能講一講翻啦。因為其實有幾個家長都問緊我，咁我頭先亦都執緊啲 slide 嘅。咁翻嚟香港可能做執業啦，咁其實只需要學生完成 UQ 或者其他按香港某一個 block 嘅 list 嘅qualification，佢就可以翻嚟香港執業，例如做 therapist 啦，例如佢係可能vet 啦，或者係 med 啦。咁亦都有啲學生可能問到，如果我間大學嘅 qualification 冇 list 喎，點搞啊？咁就麻煩啦，要同翻嗰個 board 去再傾翻個 qualification 嘅問題，可能會有啲 credit 冇啊，或者可能有啲 placement 冇做嘅，咁佢就唔認可。咁所以其實所有嘅學生如果報任何嘅 program 到 overseas，especially with 我哋嘅 UQ 啦，咁 UQ 所有嘢都會係 on the list，就唔需要擔心嘅。咁亦都係一個好 safety 嘅保障 option 啦。如果你真係唔係 on list 嘅，咁到時翻嚟香港就好麻煩嘅啦。咁詳細嘅資料可以 WhatsApp 翻我，亦都會 send 翻個 list 俾大家。咁類似 vet 嗰啲本身佢亦都冇寫明就係話你要點樣做嘅，最重要你喺 UQ 畢業咁就可以翻嚟香港執業嘅，佢就唔需要面試或者考試。呢個係比較多家長問緊嘅問題，因為佢冇一個好官方正式嘅link 或者一個 spreadsheet 俾大家睇，但係佢 hidden 咗喺某一啲 document 上面睇到係 University of Queensland 佢嘅 veterinary medicine 係 on the list 嘅，所以唔使擔心。咁亦都有啲家長問到啦，Melody 佢係咪淨係今日同我哋做 online talk 啊？咁如果即係話可能想做 application 嘅時候，咁做 preparation，甚至乎有個家長今日亦都有同我講過話，嚟緊我開始要準備報名報醫科咯喎。咁 Melody 佢係可以 on appointment 去individually 去做5堂嘅 casper training 或者 UCAS 嘅 training，咁亦都可以有 MMI 嘅 training 嘅。咁佢嘅 package 係會包5堂啦，咁每堂係2個小時，咁佢亦都會輔導大家去寫 personal statement 啦，咁同埋做 MMI interview 嘅準備嘅。咁對於申請學校啊，或者係揀科啊、職業導向呢啲嘢，咁可以 WhatsApp 翻我講翻就 OK 噶啦。咁我亦都睇到留言嗰度有少少 message 嚟緊啦，咁我亦都會解答翻大家少少嘅問題嘅。好，我望一望先吓。好，WhatsApp。What is it say 啊？睇下大家會唔會再有其他問題先啦。WhatsApp 嗰度就唔係太關事嘅。或者咁樣時間都偏夜㗎啦，我相信到，亦都唔阻住 Jeff 或者 Melody 嘅時間啦。咁大家如果有啲咩問題嘅，歡迎可以 WhatsApp 翻我，我亦都會 individually 去 hi 大家，會俾翻個 recall 放咗 YouTube 嘅，我 share 翻條 link 俾大家啦。咁我亦都會將UQ 嘅 PPT 同埋 Melody 嘅 PPT 會 send 翻俾大家嘅。咁唔阻大家休息啦，有啲咩問題，小弟亦都係 online 緊嘅，隨時可以 WhatsApp 我。如果有啲咩見到 Jeff 以後，佢一定會嚟香港㗎啦，亦都可以同佢 say 個 hi 啊！唔該晒大家。唔該 Jeff，唔該 Melody，thank you，thanks，Thank you，唔該，拜拜拜。拜，唔該晒大家。